一隻隻人手包嘅餃子，包含嘅除咗係豐富嘅餡料，仲有源自於山東嘅味道。呢間山東餃子店原本已經屹立多年，本來嚟自山東青島嘅老闆娘打算結業之際，幸得有心人接手，將山東嘅滋味延續落去。本身我同老公係諗住自己出嚟創業開間越南菜嘅，咁但係因為有啲原因咧，開唔成鋪頭，咁就去咗隔離食餃子，咁啊同老闆娘傾偈啦。咁咁啱咧，老闆娘就同我哋講話，其實佢都想退休，咁但係就想揾人承傳佢嘅手藝。佢呢間鋪咧，其實係好多年嘅心血嚟㗎。佢喺香港咧開10幾年。本身我自己好中意食墨魚餃啦，咁我先生好中意食羊肉餃，基本上我哋每個禮拜都會食一次，好鍾情去嗰度食，係飯堂嚟嘅嗰度。咁好食嘅餃子，我哋想保留落去，老闆娘就話：咁不如俾我哋試下啦咁樣。咁我哋覺得好幸運，跟住就接手咗。當初個初心係諗住有得可以食咁好食嘅餃子，咁但係當了解咗之後，先發覺啊，原來包餃子都唔係一個好簡單嘅事。原來全部都係全手工嘅，由餃子皮啊、撈餡啊，去點樣包同埋煮都係全人手去做嘅。同埋老闆娘真係好有心機，佢真係手把手教我，因為本身我對包餃子係完全零知識啦，跟住佢真係教我點樣包，點樣用技巧包到個金元寶出嚟啊，又大粒又實淨，煮出嚟又唔爛啊，咁樣真係好好。我最中意食墨魚餃同埋西洋菜餃，因為墨魚餃佢咧日日自己製皮咧，佢好彈牙啦，同埋佢啲墨魚好新鮮咯，食落去好 fresh 嘅。誠意推介咧，如果食餃子嘅話，可以食埋呢個蒜泥醬咯，因為佢蒜泥醬都係佢自己整咧，好香蒜蓉味。次次嚟我都係咁樣點呢個。因為本身青島嗰邊沿海啦，所以會好多海鮮，咁佢哋會好中意加啲海鮮嘅元素落餃子度嚟嘅。咁墨魚餃係老闆娘佢首創嘅香港。出邊會比較少，即係可能廣東餃多數都係啲豬肉配蔬菜啊，反而墨魚餃就好少食嘅。同埋我哋用呢隻墨魚咧，係用全色墨魚啊，係好新鮮啦，好彈牙，即係有啲似墨魚滑嘅感覺啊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再加埋馬蹄落去咧，又爽甜啲啦。同埋呢個皮咧係我哋每日新鮮自己整啦，所以食落去會 Q 啲嘅。又麵粉，跟住我哋自己攞個機度搓翻個皮，再加墨魚汁。跟住到我哋碌個皮都係全人手，呢個真係全手工嘅餃子嚟嘅。咁加啲墨魚皮黑色落去啦，咁等客人可以食到墨魚嘅味更加重啲，都有竅門嘅，呢都係啲北方嘅手藝嚟㗎。嗱，你見到我整到圓碌碌啦，咁碌嘅時候咧，我哋要 keep 翻住中間口，側邊係薄嘅，咁等餃子咧包出嚟嘅時候咧有 Q 彈嘅口感。以前咧喺大角咀嘅時候咧，老闆娘要我哋限量發售，每日淨係整100隻，賣完就算噶啦。不過而家我哋就開咗太子之後啦，咁我哋就會變咗大量整，每日都整300隻。墨魚馬蹄餃，我覺得最特別就係因為佢真係全手工，由個皮啦，我哋自己搓麵粉，再加墨魚汁落去，做到呢個黑色皮，然之後個墨魚餡都係我哋自己打嘅，用靚嘅墨魚肉。再加埋啲馬蹄，咁墨魚肉配上馬蹄嘅鮮甜，我覺得係一個好香好滑嘅墨魚滑咁樣。就因為咁樣，所以成為到我哋鋪頭嘅招牌嘅。本身北方餃咧係冇羹湯，係乾身嘅餃子浸擺落碟上面出啦。因為好多客人都話食餃水餃冇水冇湯點樣食啊咁樣，跟住就變咗我哋就研發咗呢個紫菜湯啦。跟住之後後尾覺得單一個紫菜湯好似好單調喎，跟住就而家就變咗有呢個南瓜雞湯啦，同埋呢個番茄湯。點解會出南瓜湯咧？就係因為我想健康啲啦，咁就攞南瓜嚟做主要嘅湯底，咁再加埋蟲草花落去，等大家覺得有啲養生嘅效果。同埋南瓜係甜甜地咧，同餃子都幾夾嘅。Pinky 亦樂於創新，去研究一啲唔同嘅餃子餡。平時一般嘅餃子餡大多係以鹹味為主。如果你中意食麻辣，呢款麻辣菜脯餃你就一定唔可以錯過啦。本身咧好多餃子鋪啊，或者其他食肆都會送啲蘿蔔啊，或者嗰啲菜脯俾啲客食嘅。咁我自己咧就中意爽口啲啊，嗰啲口感。咁我就買啲蘿蔔翻嚟自己醃，再加埋自己炒嘅辣椒去整咗個麻辣菜脯，咁請啲客食啦。啲熟客試食完反應都幾好，所以我就決定推咗呢個菜脯餃子啦。好食。覺得個菜脯餃個辣度啱啱好咯，同埋啲肉都好彈牙，出邊都未見過有呢隻餃。
本身麻辣菜譜我諗出邊市面都有，但係嗰隻辣同個香就係我自己再調配嘅。呢個辣咧係啲辣椒係我哋自己炒，再加啲辣椒油落去，就有呢家又麻又香嘅口感嘅。都研究咗一段時間啦，因為唔係就係好簡單就咁將菜譜加落豬肉度，反而我哋要試過好多次，可能菜譜嘅大細啊、豬肉嘅份量比例啊，都試咗起碼差唔多1個月，我哋先至決定而家呢個配方係最好嘅。菜譜係一半要原粒嘅，一半就係要 blend 碎佢嘅，跟住再加豬肉，再加少少椰菜落去，就 balance 翻，就有而家呢個口感啦。我諗餃子我都會繼續諗，只要我靈感到，我都會繼續試下啲新口味嘅餃子，因為始終香港都有好多嘢食，好大競爭啦，所以我覺得創新係必須要。Pinky 接手呢間小店已經7年，當初對山東餃子一竅不通嘅佢同先生邊學邊做，亦幸得前老闆娘傾囊相授，令佢哋可以走到今時今日。我最想多謝就係老闆娘，因為如果冇老闆娘嘅話，我相信我同先生都唔會咁成功，可以經營到間餐廳咁多年。我哋頂咗手，可能佢 train 我哋 train 到佢滿意之後，佢先俾我哋自己出嚟營業。嗰陣時，哇，每日都包幾百隻啊，要練到達到要求為止，因為包餃子唔可以打泡泡啦，跟住個邊又要靚啦，個形狀又要似金元寶啦咁樣。嗰陣時我諗起碼半個月都日日喺度食自己唔成功嘅餃子。咁我哋自己營運嗰1個月咧，老闆娘都有落場喺鋪頭度跟我哋所有每一 part 嘅步驟，佢將佢所有嘅手藝都教晒俾我哋，等我哋 keep 到佢嘅水準。豬扒的話，炸的是邊緣酥脆，然後裡面是保留有點嫩的那種質感。這個肉吃起來感覺也很嫩，就感覺挺好的。整體來說就量也剛剛好，然後它這個肉就是比較嫩嘛，吃起來也不會感覺到炸得太過了，就沒有焦了，我覺得吃起來蠻舒服的。豬扒佢就係好脆嘅，咁入面咧就唔柴嗰啲咯，出面嗰啲咧好柴嘅，咁佢唔會炸得過火，佢係好啲肉汁咧係好軟熟咯，係啊，即係小朋友都食到咯。豬扒擔擔麵係招牌，特別係太子呢一邊好受客人歡迎。我覺得炸豬扒受歡迎咧係因為我哋生炸。同埋我哋醃唔係好厚粉，再生炸出嚟咧就可以又脆啦，同埋唔會太柴。咁同埋本身擔擔醬係我哋嘅秘方，就會好濃嘅湯底啦。同埋有啲客人咧，如果中意濃啲咧，會同我哋講，咁我哋就會加少啲湯，多啲擔擔醬。擔擔麵我成推咧就係嗌廚房佢哋特登整特濃嘅，因為咧就會令到佢嗰啲醬咧就好濃啊。炸豬扒就好鬆脆咯，個擔擔麵又花生醬好香咯，個辣度啱啱好。雖然擔擔麵本身唔係嚟自山東，但係呢度嘅炸豬扒擔擔麵咁受食客歡迎，除咗係因為炸豬扒嘅酥脆口感，呢度獨家調配嘅擔擔湯底絕對係關鍵之一啊！擔擔麵就係老闆娘本身教我哋嘅，佢嗰個就唔同出邊嗰啲，出邊有啲四川嗰啲咪有啲肉碎嘅，但老闆娘呢個冇肉碎，但係佢有好濃嘅花生醬，就因為我哋真係用粗粒啊同埋幼滑花生醬，再加啲地放落去，令到佢有好濃郁嘅花生味。啲肉咧係好彈牙咯，同埋佢裡面咧有嗰啲好似牛肉湯咁，真係好熱，跟住好香咯，即係真係可以飲嘅，係啊，真係好足料咯。我哋用新鮮嘅牛肉啦，同埋啲羊肉都係用新鮮嘅，跟住同埋都係即叫即爆，所以先會有呢個咁飽足嘅效果。所以我哋都會堅持所有食材都係新鮮，做晒今日嘅量之後，聽日再重新準備第二日嘅貨量咯。每一個餡餅由猜皮、醃製肉餡到煎香都要花上唔少嘅心機，每個都係即叫即煎，煎一個餡餅更加要需時25分鐘，務求食客可以食到最新鮮嘅味道。因為得到食客嘅支持 ，Pinky 就認為呢啲心機係值得嘅，亦令佢好感激自己呢7年以嚟冇放棄過，更有動力去令更多人嘗試呢種山東嘅滋味。開咗咁多年就覺得自己嘅努力係冇發揮到嘅，因為老闆娘都開咗好多年嘅，咁佢嗰啲熟客都會介紹咗俾我哋識啦。咁由佢哋由小朋友去到而家大個咗，甚至有啲生咗小朋友，再帶佢哋小朋友嚟食，我覺得呢個好窩心啊！即係可能望住啲熟客啊，點樣
變大咗啊，就算大個咗又會翻嚟，跟住有啲客移咗民翻嚟香港都會過嚟揾我哋咯。我覺得係好窩心，好難得啊，識到佢哋。